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又同大家講下電視盒子嘅更新嘅。咁今次嘅主角咧就係 EVPad 12P 啊，中文叫做易博電視盒。咁到底呢隻 EVPad 12P 今次有啲乜嘢更新呢？咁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講下嘅。開始之前啦，同大家講下究竟今次 EVPad 12P 同上一代有啲咩唔同啦。咁之前係我都同大家做過一個開箱啦，咁其實就係關於 EVPad 12P 嘅更新嘅。咁最主要嘅更新咧就係佢上一代咧係冇一個手機版嘅功能，咁而今代咧就多咗個手機版嘅功能，咁就同華為盒子一樣啦，變相可以將金星影視呢個 app 直接裝埋落去你嘅 Android 手機度，咁你可以搭車嘅時候都可以用數據去睇到直播、電影、電視劇等等嘅。咁不過呢個功能啱啱出嘅時候咧，咁其實都有少少缺點嘅。咁首先第一個缺點啦，咁就係佢淨係得1年嘅有效期，咁就同華為盒子唔一樣啦。華為嗰個係個永久版嘅，咁但係當時金星影視出嘅時候咧，只不過係1年嘅有效期，1年之後咧就需要續費先可以睇到嘅。咁但係續費要續幾多錢，當時官方都未有定案。咁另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，當你綁定咗你部 Android 手機之後咧，咁佢會直接喺個 app 嗰度會有365日嘅有效期倒緊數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呢部手機你唔用啦，譬如你用緊 Vivo 手機嘅，咁你突然間想轉 Samsung 手機，可唔可以轉呢？咁當時係冇得轉嘅。咁所以變相如果你部手機不幸壞咗，或者你賣咗部電話出去咧，咁你成個手機版嘅 account 咧就冇用噶啦。咁不過啦，最近 EVPad 咧就宣布咗一個好消息啊！咁咩好消息咧？咁就係佢個金星影視嘅手機版咧，終於升級咗，由原本嘅1年期變成永久啊！咁變咗咧，咁你唔需要話擔心1年之後要點樣俾錢啊！咁而家唔需要啦。咁另一個更新就係佢會變咗好似華為盒子咁樣啦。咁原本你可能一綁定嘅時候一綁就綁1年嘅，但係而家華為佢就會好似華為盒子咁樣，每個月去綁一次。咁變相如果你要換手機嘅時候啦，咁你可以等1個月之後就用第2部手機再綁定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好，咁之前咧我喺我部手機嗰度就裝咗呢一個金星影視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打開個金星影視，咁如無意外你平時 download 個金星影視咧，佢就會有個更新彈出嚟啦，咁你將佢更新到最新嘅版本，咁就 OK 嘅。咁我而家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更新到最新嘅版本啦，咁我就重新再講下究竟點樣去綁定呢一個手機版同埋呢個盒子版嘅。好，咁首先我哋要做嘅嘢係打開金星影視，咁我哋入到去金星影視，等佢撈一撈先。咁我哋去入到呢個畫面啦，咁我哋遙控器向上撳，遙控器向上撳，咁你就會見到咧上面就出現咗歷史啦、收藏啦、客服啦、手機端咁樣。咁我哋撳到去最右邊嘅手機端，咁你會見到有2個 QR code 嘅。咁左邊嘅 QR code 咧就係下載個手機端，即係下載個 Apps 啦，喺你個 Android 手機嗰度掃個 QR code，咁就可以下載個 APK。咁而右邊咧就係我嚟綁定呢一個手機嘅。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咁我上年11月嘅時候啦，咁我就拍呢一個 EVPad 12P 嘅開箱啦。咁我就用 Vivo 嘅手機咧去綁定咗呢個 EVPad 12P 嘅。咁當時啦，因為我就用 Vivo 嘅手機去綁定呢一個 12P。咁但係我部 Vivo 手機又賣咗出去嘅。咁所以咧之後咧，我一直都用唔到呢一個 EVPad 12P 嘅金星影視嗰個手機 app 啊。係啦，咁而家咧你見到啦，咁我原本綁定嘅時間應該係2025年11月噶嘛，咁但係咧最近佢更新咗之後咧，咁佢就重新幫我綁定翻，咁就變咗2026年3月23號。咁雖然係呢一個 moment 啦，即係如果我變咗個時間變咗3月23號之後咧，咁其實我都依然仲係未用到我嘅手機版嘅。咁但係至少佢而家變咗3月23號，咁1個月後咧，即係變咗4月23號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可以重新再用第2部手機去綁定呢一個金星影視嘅手機 app， 咁到時我就可以睇到噶啦。好，咁而家簡單嚟講啦，其實 EVPad 12P 咧，咁今次嘅更新，無論你係現有嘅 EVPad 12P 客戶定係新買嘅 EVPad 12P 嘅客戶咧，咁佢一樣可以享有永久嘅手機版嘅。咁唯一麻煩嘅地方係原本咧，你第一次去綁定咗你部手機嘅時候咧，係有1年嘅有效期嘅。咁而家就會縮短到變咗1個月。咁你又變咗1個月後咧，你要再重新喺你個 EVPad 嘅盒子入邊咧去綁定呢一個 QR code，咁就每個月要做一個綁定嘅動作1次嘅。
咁可能係麻煩少少啦，咁但係至少你可以，你每個月都可以隨時換唔同嘅手機，咁呢個會相對比以前會方便咗好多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下次再同大家分享電視盒子嘅一啲資訊嘅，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